啦，各位旅客，又係溫馨提醒嘅時間啦。我哋咧已經聽咗4位演講者嘅分享，好精彩啦。咁記住咧，用你哋嘅鉛筆，趁記憶猶新嘅時間喺評分紙上邊填下頭先4位演講者嘅分數。咁填好咧，我哋就繼續飛啦。下一個嘅演講者咧，佢嘅演講題目好勁，叫最溫柔的戰士。大家有冇諗過一個人同時係戰士，但係佢又可以好溫柔嘅呢？用最堅毅嘅心，用最堅強嘅外殼去保護人，同時間用最溫柔嘅心去愛護你。一個好特別嘅人，佢要同佢分享嘅。我哋將呢個時間交俾阿 Jo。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學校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我想講一個人，一個我一生中最重要嘅人。請大家喺腦海裏邊諗一個畫面，一個30幾歲嘅女人，頭髮有啲亂，拉住我上學校條樓梯。佢唔係去道歉啊，而係對住我班主任據理力爭，眼神冇半點嘅驚慌，只有保護仔女嘅兇狠。畫面一轉，同一個女人手拿住藤條，成塊面黑晒。而我因為默書唔合格，喺屋企走嚟走去，避緊佢條藤條。點解同一個人上一秒好似戰士咁喺學校幫我據理力爭，下一秒又好似暴君咁喺屋企執行家法呢？冇錯啦，呢個就係我阿媽啦。大家細個有冇俾阿媽打過啊？有嘅話俾啲聲嚟聽下。都估到你哋噶啦。我用咗半世人嘅時間先明白，原來兩個極端都係愛。我阿媽一生人8隻字，勤勞正直，不佔便宜。幼稚園嗰陣，有個同學慫恿我，叫我將學校隻公仔攞返屋企玩。我心諗一隻公仔啫嘛，幾咁大不了啊？點知阿媽見到，即刻成個彈起，仲話要報警拉我。我嗰一刻真係絕望到震。我先得嗰幾歲人仔，我唔係驚佢拉我啊！然後諗緊入到去邊個會幫我沖涼呢？第二朝天未乾，阿媽捉住我隻手返學校，親手還返隻公仔。由嗰一刻起，我記住咗一樣嘢，唔係屬於自己嘅嘢，一毫子都唔可以攞。出嚟做嘢咁耐，我都遇過唔少誘惑。做工程有啲嘢攞咗冇人知，用啲渣啲嘅材料又可以賺多啲。但每一次我都會諗返起阿媽捉住我隻手還公仔嘅畫面。我唔係聖人，但我知道有啲嘢我做咗，返屋企我會冇面目見佢。呢份正直成為咗我做人嘅底線。細個因為百厭成績差，真係俾條藤條招呼過無數次。單親家庭長大，屋企唔係有錢，但阿媽就算咬緊牙關，都會鼓勵我，甚至強迫我去參加啲興趣班、電腦班、英文班、跆拳道班，呢我通通都冇興趣，仲成日覺得佢煩。但冇諗過課程背後嘅每一分錢都係佢好努力咁樣揾返嚟。佢冇將啲錢買一件新衫俾自己，而係全部投入喺我嘅身上。慢慢我先發現，佢唔單止對我嚴厲，原來對佢自己先係最嚴厲。而家當我遇到難捱嘅時候，我都會諗返起佢點樣一手撐起一頭家。我話俾自己聽，阿媽得，我都得。我唔係一個好叻嘅人，但阿媽教識我，一個人只要肯努力，一定唔會餓死。20歲嗰陣，我踢波整親膝頭哥，要入醫院做手術。阿媽每一日都會嚟醫院探我，風雨不改。我記得出院嗰日，隻腳真係超級痛。甚至去到有啲位行都行唔到。阿媽望一望我，同我講話上嚟啦，我孭你。我嗰一刻第一次覺得，原來我都仲係佢嘅小朋友。
大家記唔記得你媽媽最後一次孭你係幾時啊？可能你已經唔記得咗啦，但係佢一定會記得。其實我咁重，阿媽點孭到我啊？但係佢就係咁樣為咗我，永遠都會伸出雙手。康復嘅路好長，每一段都係阿媽陪我走過。我學識一樣嘢，比行路更加重要，就係珍惜每一個願意為你付出嘅人。尤其是阿媽，佢嘅愛係世界上唯一唔會因為你發脾氣唔聽話而減少嘅嘢。阿媽成日教我要大眼識人，但係佢自己就成日蒙查查，俾人呃。記得有一次喺澳門碼頭有個阿婆同阿媽講話唔見咗銀包，阿媽二話不說就俾咗幾百蚊出嚟俾佢。我話阿媽，你俾人呃咗啦，點知佢話可能佢真係唔見咗呢。每一次電視上面報天災人禍，佢都會捐錢。我先發覺佢教我嘅善良，從來都唔係講出嚟，而係做出嚟。所以而家當我遇到朋友有事，我都會去主動幫手搬下嘢啊、車下嘢啊。總之我能力上做到嘅，我一定會做。喺街道見到有啲唔公平嘅事，我會出聲；見到有盲人，我會扶佢。因為阿媽教過我，幫人唔係為咗回報。呢幾份禮物，佢用咗幾十年時間，一份一份咁樣塞俾我，無聲但好重。冇錯，有好多嘢佢唔係好識得用言語去表達，但係佢真係身體力行咁教我點樣去做一個人。近幾年我搬咗出嚟住，我發覺自己都好中意聽佢囉嗦。所以依家每個星期我點都會翻去同佢食一次飯，每一次佢都會煮到成枱餸，望住佢喺廚房忙出忙入，個人老咗皺紋多咗，但係佢仍然都係我嘅阿媽。我口裏面食嘅唔止係飯，仲係嗰個攞住藤條嘅女人收埋喺心入面40年嘅溫柔。我終於明白，阿媽從來都唔複雜。佢嘅邏輯好簡單，返學校同老師理論係驚我受委屈，返屋企用藤條打我係驚我學壞。前者係保護，後者都係保護。只係細個嘅我睇唔明，佢用最堅硬嘅外殼一路保護住我嘅成長，用一生勤勞正直教識我點樣企直條腰做人。喺度，我想請大家做一件事，諗一諗你媽媽個樣。今日之後，揾個機會同佢講聲多謝。阿媽，多謝你喺我跌倒嘅時候，二話不說彎低腰話孭我。多謝你喺我行差踏錯之前，企喺我前面擋住條路。多謝你為咗我做咗一世嘅戰士，多謝你用你嘅方式愛咗我咁耐。喺度我想同你講一句由細到大都冇同你講過嘅說話，媽咪，我愛你。我係金雲21嘅鄧安恒阿 Jo， 多謝大家。我唔知你哋點諗啦，但係我聽到頭先阿 Jo 同佢媽媽講我愛你嘅時候，我真係好感動。阿 Jo 嘅媽媽一個單親媽媽，一個人撐起成頭家，一邊拎住藤條打佢，一邊帶住佢去學校據理力爭，一邊慳埋啲錢俾佢學習唔同嘅興趣。呢兩個嘅極端都係愛嘅表現。佢真係一個最溫柔嘅戰士。我知道佢今日都在場㗎，媽媽可唔可以俾我揮一揮手？媽媽揮一揮手喺嗰度。多謝你教育咗一個咁好嘅阿 Jo 出嚟，亦都多謝阿 Jo 嘅真心分享。我哋一次過俾最大力嘅掌聲，阿 Jo 嘅媽媽同埋阿 Jo。